水莫拖延，先查抽水莫拖延。係咪好多陣？好多陣啊！呢條咁樣嘅42條咧，你都睇過。如果睇字面咧，咁其實我哋係好難理解到琴日政府新聞網上高講嗰啲説話，即係其實照字面睇係的而且確係咁樣講噶嘛。係以前啊，我講緊以前係咁講，水務署起咁樣跟住即係總言之，錦繡花園俾錢，咁跟住整完就翻條路。咁但係當年發生咗嘅咩事呢？其實而家即係我哋知道嘅資訊呢，就係佢哋都好難揾啊。咁其實我哋想做嘅呢，唔係要政府去負責呢個維修，我哋其實想做嘅呢，就係要徹底解決咗個問題。咁而家係居民好想出錢，只係爭一樣嘢，就係首先要查清楚個失水原因。咁啊，即係大家都知，我哋係見到好多數據，有懷疑係有呢個成分。我哋只係想去排除咗呢個偷水原因。查偷水好困難，我哋想排除。點解要排除？係因為先至可以徹底，我哋認為可以徹底解決問題。咁跟住，當呢啲調查完個原因知道晒啦，跟住會結果要做乜呢？即係個範圍做乜？即係乜嘢範圍都好，我哋只係想政府做個監管嘅啫。咁啊監管完之後，咁後邊嗰啲嘢再講啦。呢啲嘢係咪？咁我哋只係咁簡單。居民係願意出錢嘅，居民亦都係見到有呢個見到呢樣嘢。咁呢一條條例，你以前可以唔跟佢嚟做，其實而家政府佢又點解唔可以去做多一步去做一個監管啫？咁點解需要監管？好簡單嘅咋，因為我哋見到嘅響之前見到嘅顧問公司或者係管理處，佢哋嗰啲即係唔透明，大家都知㗎啦呢件事。甚至管理公司做出嚟嗰啲叫咩設計，我哋揾咗其中一個好備受關注嘅一個設計點，我哋出去俾另外一間叫做審查公司睇過，係完全係冇用啊！應該簡單啲嚟講個字。咁甚至有啲係見到連水務條例嘅嘢，佢哋都我唔知佢哋係叫做唔知定係ignore，我唔識分。即係總言之係一個基本水務條例嗰部分係叫做回例啊，嗰部分佢都係錯嘅。咁你叫我哋點樣信賴呢間顧問公司同埋以前管理公司係繼續用以前嘅模式去做呢個工程呢？居民想俾錢就係咁簡單，想做好件事就係咁簡單。